點解可以癲到咁㗎？將人哋啲胎記都可以整唔見嘅？保養產品系列啦，我哋嘅紅黃綠燈啦，食咗之後咧，令我哋腸道健康啊，去到我哋嘅皮膚管理啊，再加我哋嘅肝臟嘅一個代謝管理咧，佢都幫我哋做好。事後感咧，真係講真一啲都唔掹緊㗎。其實我想講咧，真係好乾淨，就咁普通簡單嘅啫喱 cleansing 咧，都可以抹到出嚟啊！哇！呢家已經有埋音樂啦，同埋好似去咗一個度假咁樣嘅感覺啊！個療程咧，洗面，跟住去角質、精華、面霜、面膜，我哋都會有肽嘅，所以今日我哋叫做肽放題啦。你見呢度咧，佢有埋廁所沖涼室嘅。尖沙咀嚟講，我覺得呢一個環境咧，算係數一數二舒服。呢個乾波房仲有一個桑拿浴室俾大家使用嘅，你睇下，好快熱，一開即熱嘅，所以大家嚟呢度 relax 一下。